今日咧就錄低咧，尋日學嗰個嗰盆花就係 Miss 教嘅。咁咧今日嘅花材咧就有康乃馨同埋呢個新加坡菊花，仲有3朵好大朵嘅玫瑰同埋一個綠毛球啦。咁咧仲有一襯花咧，就係呢個米花啊，好靚嘅米花。如果葉嗰方面咧，就用咗呢個梔子葉同埋呢個米仔蘭啦。嗱，而家浸住咗佢先。咁啦，而家咧就插啦，開始。首先咧 ，Miss 咧就教插咗呢個先。呢個咧就要打橫咁樣插，水平線咁插。係啦，咁樣水平線咁插，定晒啲位先，就係咁啦。呢兩個咧就定咗個盆花嘅大細啦。如果你盆花大啲咧，就呢兩邊就大啲啦，咁樣。咁跟住咧就插側邊啦。嗱，呢度咧有啲咁樣棘位咧，就要剪下佢嘅，搣下佢啦，因為太大啦。呢啲咁樣棘位，剪細啲。咁都係咁樣啦，插入去啦。呢個剪咗啦，冇咁大嚿。咁啲花如果攣咧，就嗰啲花要咁樣向上。以前 Miss 教過嘅，我去 Miss。咁啲花就會靚啲㗎，唔會耷咗頭咁咯。跟住呢個插完呢邊又插呢邊。呢度咧個底層咧就有6支嘅。嗱，咁而家插咗6支啦，係咪有好圓咧？嗱，你要睇下佢圓唔圓啦。係好圓啦，而家 OK 啦。咁跟住咧就定最上嗰支啦。定咗佢先，咁要睇下呢朵花直唔直啦。如果就要睇下 Miss 咧，就話要睇個花頂。即係如果呢個攣咗咧，咁都照插。總之花頂係要直嘅，咁插落去啦。咁好直㗎啦，即係你出邊睇就會好直啦。可能咧睇腳咧就會歪歪地咁樣。咁啦，有3朵玫瑰花同埋一個嗰啲叫做綠毛球，咁我就擺喺側邊啦，4支咁樣啦，咁樣啦。插咗一支先。嗱，呢一支。呢一支啦，插咗2支啦，係咪啊？咁呢度咧，又插呢度啦。如果剩咗3支玫瑰咧，就用個品字形咯。咁我而家係3支玫瑰，1支綠毛球咧，咁就4支咁樣平衡4邊咁樣啦，我就綠毛球，因為剪短咗，因為佢吸水嗰個位唔靚。咁跟住咧，
仲有幾支花嘅，幾支呢啲康乃馨嘅，咁咧我就喺花與花之間有啲空隙位嗰度就插落去咯。嗱，或者插咗3支，因為呢個綠毛球呢個位咧，同呢朵玫瑰咧，同埋呢個位啊窄啲，我就唔插啦，同埋得咁多花。咁咧就跟住就插葉啦。咁我插咗米仔先。咁 Miss 教咧，其實係插咗嗰啲梔子葉先嘅，咁我插少少米仔先啦，遮啊咁啊呢啲位先。嗱，梔子葉咧，都插梔子葉先啦，都係。Miss 咧就話要插個底。即係最底層嗰個花嗰個側邊，咁你墊喺度啦，墊喺個花底嗰度啦。咁咧條花係靚啲，咁咧用啲粗啲嘅大塊啲嘅梔子葉啦，墊晒喺嗰啲下邊嗰層嗰啲康乃馨嗰度。嗱，你睇下，就係咁樣啦，墊喺個底嗰度。咁咧，我就插晒個底先，都係用晒啲梔子葉插咗個底先。擺翻朵花上嚟。晾住朵花。嗱，每朵花下邊咧已經插咗梔子葉㗎啦，咁樣晾住。咁咧，跟住呢啲位咧都可以插下梔子葉啦，或者插下啲米仔蘭啊咁樣。我插米仔蘭啦，仲有少少梔子葉，插咗啲米仔蘭先。Miss 教咧，就係咧啲葉咧唔好高過啲花，平排咁啊。咁 Miss 係咁講嘅。頭先唔記得講嗰個嗰啲花咧，
嗰層次咧要圓嘅。嗱，你睇下佢係圓咁樣圓落嚟，呢個咧就唔會突然之間咁樣高咗出嚟嘅。咁你又要因下嗱，呢個咁樣圓地，度度都圓圓地。咁如果做到最尾咧，覺得我哋新手啊，整得唔圓咧，爭少少就adjust下嗰啲位啦，就可以咁樣插咗啲咁啲葉啦。點解要插啲葉咧？因為要遮住啲花泥。插多啲咯。今次咧咁樣，其實之前已經插過一次嘅啦。呢啲花係尋日咧練習嗰陣時插過一次啊，啱啱咧就掹晒佢出嚟，跟住再練習多一次咁樣啦。練下先識嘅，唔練下就唔識嘅。咁咧喺呢個練習咁咧，咁錄低佢，咁咧咁自己又記得，又喺同大家分享下。嗱，Miss 話咧，其實要坐低嘅，咁咧就一路插啦，一路轉個盤啦，轉個盤喺邊度咧？有啲花泥突出嚟，即係你見到嘅，咁就插落去啦。啲米仔已經插晒，咁嗱插晒啲米仔啦。咁仲有啲枝子葉咧，真係要睇下邊啲位係見到花嚟啦，咁就插落去。嗱，啲枝子葉，Miss話呢啲貴過呢個米仔，所以咧佢話呢個係矜貴啲嘅。毛筆咧就將啲花泥咧，人哋咧就睇唔到，咁就得啦。呢啲遮住花泥嘅葉，係咪可以叫遮醜葉？遮住晒佢啦，邊度有花你就遮邊度。遮晒佢啦。嗱，又唔可以高過啲花喎，或者平排咁要同啲花。係啦，咁我又用晒啦，嗰啲枝子葉用晒啦。最後一塊遮喺邊度咧？遮喺呢度啦。咁除咗呢個咁嗱，遮完之後，呢個好似突咗少少，突咗出嚟少少，係咪？見唔見到突咗出嚟少少？跟住咧，
推返佢入少少咯，壓質晒佢咯，嚇。咁除咗呢個咁樣其實咁樣已經好靚㗎啦。嗱，你睇下係咪好靚啊？嚟呢度咁樣睇，已經好靚。咁咧，但係咧 ，Miss 同我哋安排咗呢隻米花，佢話咧係要時節嘅，即係唔係成日都有㗎？呢隻米花好跳動㗎，你睇下幾跳動。你睇下，嗱，咁我哋插啲米花落去啦，但係都唔可以高過嗰啲花啊咁樣啦，即係平排咁嘅 Miss 話要。咁你插啦。咁你有啲位可能啲葉唔夠嘅，咁咪用呢啲花嚟擋住嚿泥咯，人哋都睇唔到啊，咁因為都睇唔到啲花㗎，啲花嚟㗎啦，擋住佢啦，喺每度插啲咁樣。係啦。咁即係中意插喺邊度插邊度啦。但係總之係個原理就唔好高嗰啲花，要保持圓形，成個都要。呢個就係 Miss 教嘅，咁先叫圓咕碌，成個花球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有啲突咗出嚟，有啲咧就凹咗落去。咁又唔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平均咁樣插啦。咁咧底嗰度咧都可以插啲嘅，唔係一定要喺個頂嗰度㗎。Miss 話個底嗰度都要插啲嘅，咁咧成盤花啲先至平均嘅。咁我哋個底又插啲啦。但係有啲底都有啲跳動嘅感覺只要咁樣一路轉一路插，因為有陣時唔轉咧，你真係唔知道自己有啲位真係冇插嘅。都係嗰句啦，嗱，呢個好似呢個花場咁樣攣嘅，咁你唔係咁樣插㗎嘛，佢咪謝咗咯，就咁樣，呢個咁樣插。咁就會好活潑㗎啦，呢啲咁樣。接長啲。嗱，佢真係會揈嚟揈去，好跳動咁樣嘅，真係。唔係好有生氣，咁樣砌咗呢隻咁嘅米花落去。哇！你識跳㗎啲米花嚇？呢個好靚啦！插啲喺個底啦，反正都有。基本上咧，呢盤花咧已經完成到七七八八㗎啦。你睇下，係咪好圓啊？拎後啲睇，圓唔圓啦？係咪好圓啊？成盤花要睇住呢個位。呢個一定要咧，呢排咧就要水平線咁樣插，Miss 係咁講嘅。咁呢個咧就自己因啦，呢一層就自己因，要因到佢咁樣半圓形，咁就好啦。咁咧仲有呢啲咁樣菊花，Miss 話呢隻係新加坡嚟㗎，你唔好以為菊花喺大陸嚟啊，呢啲係新加坡嚟㗎。咁咧點綴下啦，反正有係咪啊？Miss 話可以插可以唔插嘅呢隻，咁點綴下，咁有唔同嘅睇法嘅。都係平均啲咁插咯，即係唔好聚埋一邊咁樣插咯嚇。
但係都係個原則性咧都喺度嘅，都係唔可以太高，又唔可以飛咗出嚟嚇。我哋個原則性係要圓半圓形，一定要永遠記住，係啦，咁樣半圓形啦。啲一朵嗰啲咯，好似冇咁細，冇咁多，咁插一朵落嚟，點綴下，嗱插一朵落去，點綴下，係咪啊？隱隱約約咁樣，啊幾靚咯！咁樣隱隱約約有。咁啊唔使成束咁樣夾硬插落去嘅，我覺得啊，我唔知啊，我認為啫我自己。咁就呢度點綴下，嗰度點綴下，咁就已經 OK 啦。其實呢盆花已經咧插得七七八八㗎啦。其實話好難插，又唔係好難插嘅。最緊要記住嗰個原則，就係圓半圓形。嗱，睇下，其實咧係應該要坐喺度嚟睇半圓形嘅。我睇下先。嗱，靚唔靚先？O 唔 OK 先？尋日學㗎。嗱，而家再插多一次出嚟，大家分享下，係咪幾好啊？自己都可以學下插喎，其實係好簡單嘅，係啦。咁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啦。